大阪酒店房價比半年前平咗40%，港幣600蚊就住到星野精品酒店。今日實測3間住宿，一間細到要紮馬照鏡，一間有廚房有洗衣機，仲有一部46寸大電視。當然唔少得名牌精品酒店啦。邊間係性價比之王？邊間係避雷指標？2026點樣揀大阪住宿？即刻同你開箱。Hello， 大家好，我係 Alex， 我係 Tola。大家見到我哋身處嘅地方啊，就知道咧我哋又嚟咗大阪啦。咁呢一段時間咧，我哋會留喺大阪拍片俾大家睇嘅噃。係啦，我哋第一條片咧就會分享呢個酒店開箱啊，跟住就會去唔同嘅酒店啦同民宿度啦。如果有興趣大阪嘅朋友咧，就記得留意啦。好啦，快啲出發啦！行きましょう。皆さん、こんにちは，歡迎收睇《酒店灣遊記》。我哋以東京為基地，如果你都中意美食、旅遊同日本生活資訊，咁就一定要訂閱我哋嘅頻道。感謝每一位朋友嘅支持。由關西空港到難波咧，大概1個鐘頭左右嘅。咁咧由呢度咧就行去酒店咧就10分鐘。好啦，我哋出發。好啦，我哋到咗今日第一間要入住嘅酒店啦。呢間酒店咧日文名叫做 Henna Hotel 啊，係譯做中文咧就係古怪的酒店。咁到底有咩古怪咧？首先入到去先知道啦。咁我哋咧今次預訂咧就係平均每晚12000yen啦，圍籠港幣600蚊左右嘅。咁呢一間酒店咧就係連鎖式集團經營嘅，喺日本全國都有好多分店嘅。好啦，唔講咁多啦，我哋入去睇下。首先第一樣佢嘅古怪之處咧，就係佢冇 front desk 嘅喎。入到嚟咧 check in 啊 check out 咧都要自己啊 DIY 搞掂嘅，有部機喺後面啦。我而家就要做啦。咁所有嘢咧都係自助啦。咁呢度有個 amenity bar 嘅，咁有啲睡衣啊，有啲梳洗嘅牙刷啊、牙膏啊、梳啊、棉花棒啊，咁都係自己自便啦。想要咩可以自己攞。嗱，呢間酒店咧最好咧就有呢啲 lock 架啦，同埋呢啲寄存行李嘅地方又非常之方便啊！最緊要啊就係免費㗎。哇！呢個 Tola 生好興奮，好開心啊！佢話要嗱嗱聲開箱，快啲啦，快啲啦！我哋今晚住708號房啊！嗱，入到你間房咧，就打眼佬睇嘢啦，一眼望晒兩張床喺度。床頭呢個床頭櫃啊，全部已經有晒插蘇啦，同埋呢個USB 插頭嘅。嗱，麻雀雖小，五臟俱全啊！呢度咧就已經有埋個夾萬同埋個雪櫃嘅。你啲金銀珠寶同埋假牙可以放落去咯。嗱，揾下揾下，仲有多啲咁嘅古靈精怪嘢喺度喎。仲有個水煲收埋喺度啊！真係古怪嘅 hotel 啊！哎呀，哇，仲有啲杯杯喎，煎茶。再睇下下面有冇嘢先，呢個就冇嘢啦。嗱，咁酒店嘅嗰啲資訊咧，就喺個電視機已經睇晒啦。你要駁 WiFi 啊，駁一啲有啲咩觀光指南啊，全部可以喺個電視機度睇晒。嗱，日本嘅房裏邊咧，好多酒店咧都係間除臭啊，咪你去完廁所啊咁樣臭臭嘅話咧，就可以噴啦。日本人唔怕異味啊，拖鞋必備啦，呢啲幾靚啊，好過啲飛機上面嗰啲。係啊，呢個都係幾靚啊，唔係好 cheap 嗰啲好薄嗰啲。好厚喎底，好啦，我哋睇下呢個廁所啦。廁所有基本配備啦，有個浴簾，跟住有3支洗頭水、沐浴露同埋護髮素嘅，仲有2個杯，落後都風筒就必備啦，唔少得嘅。哇，原來呢個有牙膏牙刷喎，唔使落去攞添。廁所就基本啦，有個免治馬桶。嗱，雖然話咧麻雀雖小，五臟俱全啊，但係五臟六腑咧就只可以得一個器官可以用嘅啫。嗱，你咧就咧開夾萬攞雪櫃，一係咧就要放張台喺度食飯，咁咧就唔可以兩樣同時間一齊做嘅。放張台喺度嗱，爆埋開唔到啦。係啊，超典型嘅日式酒店。嗱，呢間房大概200尺左右啦。嗱，呢個大篋。基本上放落咧，哎呀，已經冇路行啦，淨係放個篋喺度啊，打橫放啊，已經搞到成間房冇位啦。嗰個篋都打唔開嘅，上面有電視機頂住。係啊，打開啲，你打橫放都冇計啊，都係開唔到啊。你唯有放喺張床度嘅，都係冚頭㗎咋。係啊，所以間房啊係幾新正幾好嘅。不過如果啲觀眾朋友中意嚟瘋狂 shopping 嘅話咧，呢度就細啲咯，好似係嘛？
呢個就係基本嗰啲商務酒店咁樣啦，都係一陣間咧就出去睇下呢間酒店有冇其他設備啦，同埋酒店附近有冇便利店咁樣嘅。由酒店行出嚟大街咧，咁呢一條街咧一直沿住去行啊，行大概10分鐘左右咧就係千日前啦。跟住再前少少咧會有呢一個黑門市場啦，都係遊客區嚟嘅。其實咧都幾多嘢食嘅，有呢個 takoyaki 啦、章魚燒食啦，跟住有間 cafe 啦，同埋呢度咧最近嘅地鐵站咧就係日本橋啊。朝早有免費早餐啦，6點半至9點半，一人一盒，拎完咧就自己拎去微波爐嗰度叮。嗱，呢度寫住啦，有麻婆檔、天津檔同埋中華檔嘅喎。嗱，呢邊咧有部飲水機啦，唔中意飲水嘅話咧，嗰邊仲有部汽水機嘅喎。喺呢間 Hana Hotel 啊，瞓咗一晚，講翻少少感受。第一樣嘢咧就係間房非常非常細啊！哇，我哋睇下 Tola 生，啲台又細啲啦，做嘢嘅話咧就要烏低身咁樣做喎，啊，條腰都唔係咁舒服啊，老人家啊嘛。跟住咧就係呢個水龍頭啊，佢啲水咧忽冷忽熱嘅。哇！呢度係新酒店嚟嘅喎，但係佢噴呢啲水咧，嗰啲熱水咧，突然之間咧會有啲凍水衝出嚟啊，跟住又熱翻咁樣，時凍時熱咁樣。嗱，跟住呢樣嘢咧就係一塊鏡啊，超級矮嘅，見唔見到啊？我而家手咧係水平攞住嘅，但我個頭咧已經係個鏡上面啦。頭先我想戴 con 啊，想 gel 頭啊，都要紮行嘅馬先可以搞到啊！喺房間出邊咧都有一塊全身鏡嘅，咁呢塊全身鏡咧都係淨係照到半塊面嘅啫喎嚇。好啦，今日咧就酒店開箱第2間酒店啦啊！呢一間咧係間民宿嚟嘅，位置咧就係大阪嘅似花區啊。咁可能好多朋友唔知道似花區喺邊度啊，但係一講呢個 USJ 咧，環球影城咧就知道啦。咁呢個似花區咧就係環球影城㗎啦。咁啊由呢個民宿咧去呢個環球影城都好近嘅，都係10零分鐘嘅啫，搭巴士啊搭地鐵都 OK 嘅。咁最近呢個民宿嘅車站咧就係我身後邊嘅千鳥橋站啊，阪神線千鳥橋站，由呢個大阪嘅市中心啊，難波咧搭車過嚟咧都係12-13分鐘左右嘅啫。由千鳥橋車站咧攞住個 Google Map 啊，行過嚟咧3分鐘啊已經到達目的地啦。哇！呢度仲有超平嘅停車場喎，派一日先400 yen 咋。哇！呢個係日本都好少有啊。我哋今日咧入住嘅民宿啊，就係呢度中間呢一棟啦，好新淨喎，好似係起咗冇幾耐嘅啫。其實千鳥橋呢個車站咧，我哋好熟悉㗎。我哋以前啊喺度搞過民宿㗎。我哋以前間民宿咧有成6層樓咁高，有成15間房。其實咧我哋以前喺呢度啊，日日都要來來回回啊，差唔多接近2年㗎啦。得咯喎！一入到嚟門口咧，就見到呢個行李寄存室咯。雖然就唔好大，但係都 OK 啦，放得到幾個行李喺度嘅。全部都係自助啊，冇人睇啊，都冇鎖嘅，咁都係即係互相信任嘅啫。我哋咧就住2樓啊，201號房，有個樓梯，好大嘅挑戰。我哋今日好大個篋啊，要自己親力親為托上去啦。哇！原來呢度咧仲有3樓嘅喎。如果住3樓嘅話都幾慘喎，咁大個篋咧要托住搬上去2層喎，年紀大啲都唔掂。住民宿啊記住啦，因為係人哋屋企嚟嘅，咁所以咧就要除鞋啊呢個係常識嚟㗎嚇，唔同酒店啦。咁佢有拖鞋啦，我哋直接入去先。拖鞋咧就比較簡單啲啊，唔係啲好靚嗰啲厚拖鞋嚟嘅。不過咧就唔好要求咁高啦嚇，要懷住呢個感恩嘅心。大概咧呢度一眼望晒咧就400幾尺度啦嚇，都幾寬敞幾舒服嘅。咁呢度有張梳化啦，個梳化咧要坐2個人咧就舒舒服服嘅，坐3個人咧就會逼啲啦。哇，有個好大嘅電視機，應該有46寸啦。跟住咧有個茶几啦嚇。佢呢度咧就寫住啊，因為你住民宿咧，按照呢一個大阪市嘅法例咧，你需要登記翻你嘅個人資料啦。如果你係外國遊客咧，需要登記翻個 passport 嘅。咁佢話咧床頭咧有個平板電腦啊，咁你喺嗰度咧就自行啊，需要登記翻啲資料嘅。
咁我預訂嘅咧係雙人房啦。其實咧，我哋睇張床係好大嘅，係一張係 queen size 嘅床嚟嘅啊。基本上你喺呢度瞓4個人都冇問題嘅，咁所以可以一家大細啊4個人嚟都得。跟住有空調啦嚇，跟住牆上面有啲畫嘅啊，都好似幾高雅嘅感覺啊。跟住我哋睇下個廚房啦啊，個廚房咧雖然細細地喺個邊位度嘅，但係都幾齊全嘅，有個中型嘅雪櫃嘅啊，裏面好乾淨喎嚇。呢度係冰格啦嚇，上面咧就係微波爐啊，咁啊可以買啲嘢翻嚟自己叮啊。跟住有個熱水器啦嚇，可以度煲水。哇！睇下呢個星盤，辣靚喎，反光嘅，超乾淨啊！我真係中意呢啲廚房嘅，即係睇得出呢個房東咧好注重呢個清潔同埋乾淨啊。跟住有洗潔精啦，嚇有呢個海綿啦，可以落啲碗碟喺度食，自己食完自己洗啦。啊，拖拿層你有口福啦，有咖啡喎，仲有靚嘢嚟喎。咁呢度除咗有咖啡機之外咧，呢個好靚嘅咖啡機之外咧，仲有一個電磁爐啦嚇，有2個爐頭嘅，我哋自己煮嘢食。上面就有抽油煙機啦嚇，細細地。門口嘅有口處咧，就有一個垃圾桶啦。要垃圾要分類喎嚇，因為尤其咧呢度唔係酒店啊，唔好亂咁掉啲垃圾。上面就可以燃燒垃圾，下面咧就瓶罐罐。呢度有個鞋櫃啦，哇，仲有一個吸塵機喎，個嘴好細個，好得意啊！可以覺得污糟嘅話，可以自己吸下啦。呢一邊仲有衣架啦，好整齊嘅衣架，仲有啲晾衫夾啊。好啦，跟住我哋睇下嗰個洗手間啊，呢啲咧日本人屋企咧都係乾濕分離嘅。咁呢個係廁所啦，啊座廁都係一個面紙馬桶嚟嘅。咁其實呢個就冇乜特別啦，標準嘅日本人屋企嘅標準配備啦。好啦，最尾我哋睇下呢一個沖涼房同埋呢一個梳洗室，呢個係趟門嘅設計啦。嚇，呢度有個洗面盤嘅，個洗面盤幾大個喎嚇，咁仲有塊鏡啦。咁呢塊鏡啊，仲好過酒店喎。你睇下，同我身高差唔多，我至少遮頭咧唔使紮馬啊。咁跟住咧有呢個洗手液啦，哇，仲有部洗衣機添啊，細細地。我哋都呢幾日出咗嚟都冇洗過衫啊，今晚可以洗衫啦。跟住有一個晾衫架啦嚇，你可以將佢抬出去廳嗰度晾衫嘅。當然唔少得有風筒啦嚇，如果女士嘅話咧，呢個係必備啊。我哋睇下呢一個沖涼房啊。個沖涼房咧就比較簡單啲啦，咁佢係一個 shower 嚟嘅，就冇浸浴啦。咁對我哋呢啲唔一定每一日要浸浴嘅人嚟講咧，呢個就滿足噶啦。但係可能有啲日本嘅朋友咧，佢哋覺得係唔滿足啊，因為佢哋日日都要浸浴啊嘛。佢裏面有張凳喎，可能啲老人家咧坐喺度沖涼啊，呢個咧幾細心喎。哇！頭先咧我發現咧呢度仲有個露台嘅喎，我哋出去睇下出邊嘅風景啦，同埋露台有幾大。露台出邊咧有個拖鞋啊，記得要着室外拖鞋。露台個面積咧就唔係好大啦，但係咧就足以放一個架，即係一個晾衫架。咁你洗完衫咧就喺度晾啦啊！對面咧就見到馬路啦，啊都幾好，都望到幾遠嘅喎啊！呢度仲有一個好大嘅垃圾桶啊！咁啊，如果係房內嘅垃圾桶咧用盡嘅話咧，可以掉嚟呢度啦。好多朋友會好關心啦，床頭有冇得叉電啊？你知依家大家都一人一部 pad， 一人一部手機嘅啦。呢度有2個插蘇啦嚇，跟住呢個床頭呢度咧仲有2個，一共有4個，咁啊唔使擔心啦。啱啱咧就嘗試啊打開個行李篋啦，啊我哋2個人咧就2個大篋嘅，咁2個大篋大家見到啦，攤平晒放喺度咧都係冇問題嘅。咁所以咧你係預咗嚟日本咧瘋狂購物啊嚟掃貨嘅話咧，完全冇問題。嗱，呢一間民宿咧，我就係 Airbnb 呢個平台訂㗎啦，平均每晚咧就11,000 yen，但大概550蚊度啦。咁同之前我哋住嗰間商務酒店咧 Hana Hotel 都差唔多，但我覺得呢一間咧性價比高好多，因為好寬敞啦、好舒服啦、同埋好新淨啦，即係覺得個人嘅活動空間係多咗嘅。咁啊，今晚你瞓一瞓個床啊，睇埋個床啊，係舒唔舒服？聽朝咧就再同大家匯報喎。民宿附近雖然係住宅區，但生活配套好完善。一出車站就有一間大型伊昂超市，5分鐘行動圈內仲有幾間連鎖飲食店啦，有一間100 yen店，仲有好大間藥妝店喎。當然唔少得24小時便利店，有 FamilyMart 同七仔2間咁多㗎。
早晨啊各位，我哋咧就瞓咗一晚啦，就講下呢度嘅好處同埋唔好處啦。咁我發覺咧呢度咧嘅民宿咧就比酒店咧就更加細心嘅。咁個廁所嗰個洗衣房咧就有洗衣液提供埋啦。跟住咧呢度咧下面咧個廳呢度咧仲有個暖氈嘅喎。如果你怕腳凍嘅話咧，就可以開咗個暖氈喺度轉腳啦。仲有電視機啦，都好新淨嘅。咁咧係比較先進啦，有埋 YouTube 啊、Netflix 可以睇。不過咧，大家嚟到日本咧，咁都係出去玩多噶啦。要享用呢個服務嘅話，都唔係嘅時間都唔係好耐。咁仲有啲水啦，嗱呢支大水啊，我哋今朝開個雪櫃先見到呢支大水喺度啊。個牆壁比較薄啊。咁咧，琴晚咧我聽到隔離嗰啲蛙鬼喺度叫啊。不過咧，好彩咧就唔係好耐時間啫。咁叫一聲就冇咗啦。咁都係好睇呢個隔離嘅住客嘅質素嘅。咁唔好嘅話咧，咁就可能要嘈成晚噶啦。嗱，我哋最後一間開箱嘅酒店咧就係星野集團旗下嘅 Omo7 大阪啊。咁星野集團咧呢個牌子嘅酒店啊，就係評價比較高啦。咁唔知呢間酒店咧係咪一樣評價咁高咧？首先咧呢個地點係唔錯嘅，係 JR 同埋南海電鐵新金宮站嘅門口啊，可以直接由呢個關西空港咧就嚟到呢度嘅，唔需要轉車。酒店附近啊可以食玩同埋買都係超方便嘅喎，5分鐘咧就可以去到懷舊嘅地標通天閣、美食嘅集中地新世界同埋世界大溫泉喎，仲有一個超級大嘅 Mega Donkey。嗱，最緊要咧就係有個7600平方米嘅大草地啊 Mega Green， 仲有俾住客專用嘅 Pika Pika Night 免費派對，仲可以有呢個免費穿梭巴士直接去 USJ 玩嘅喎，真係一個遊戲嘅天堂啊！究竟呢間酒店有咩設施？間房夠唔夠大？係咪可以打開2個大篋嘅咧？我哋一齊去睇下啦！ check in 咧就係半自助式嘅，自己咧去篤機，但係咧隔離咧就有一位 staff 嘅姐姐咧就幫手我完成成個手續嘅。咁咧呢一邊咧行我身後邊咧就有啲係室內着嘅一啲類似房內嘅睡衣啦，同埋係有一啲房內嘅一啲 amenity 嘅。樓下個 lobby 咧就有好大嘅一個休息室啦，有 sofa、有台啊、凳啊。啲台凳咧，仲有呢個叉電位嘅，咁可以俾你攞部電腦落嚟啦，可以喺度做下自己嘢。頭先做咗 check in 手續之後咧，就攞咗一個信封啦，印刷好精美嘅，上面寫住 Omo 嘅。打開佢咧，裏面咧就有呢個房卡啦，有2張房卡嘅，跟住咧有一張係邀請卡嘅喎，就係寫住 Osaka Pika Pika Night Party 嘅。原來咧今晚7點15分喺出邊嘅草地啊有 party 喎，真係好期待啊！今日我哋住1410號房啊，哇！嗰個房嘅入口啊都好特別啊，個空間好大喎。嗱，呢位就和洋式設計嘅，一入到嚟咧就見到拖鞋咧已經係好七彩繽紛啊，好靚好鮮豔啊！呢度咧就有個放行李嘅櫃啦，咁咧可以放到一個大篋同埋一個細篋嘅。下面好似仲有空間喎。下面係俾你放鞋嘅係咪咧？冇得喐㗎，你喺度。呢度可以放到個行李背囊啦。係啊，下面仲可以放背囊，係啊，同埋放嗰啲咩紙皮箱啊。呢度係啊，如果你瘋狂購物啊，真係啱晒啦。係啦。跟住隔離有個放濕機啦，如果日本冬天乾燥啊，可以用呢個放濕機保持嗰個皮膚嘅濕潤啦。房間咧就係鋪咗榻榻米啦，咁啲床咧就唔係放落地下嘅，就係高咗上嚟嘅，係西式嘅床啦。係啊，啱晒我啊！我最怕瞓榻榻米啊。咁床咧兩邊咧都有個插蘇嘅，有普通嘅電插蘇同埋 USB 插蘇嘅，仲有燈嘅開關啦，個節角可以開關嘅。哇！呢個梳化不得了咯，幾長，仲有張台仔可以喺度一齊食嘢嘅喎。嗱，我哋今日咧就好 lucky 啦，住到最頂樓啊，14樓啊，可以一覽大阪嘅風景啊！哇！呢度仲有好大嘅窗台，好似咧香港啲豪宅咁樣啊，又可以放行李嘅呢度，將啲戰利品攤晒上面嘅，影相打卡啊！嗱，呢度個廁所就係乾濕分嚟嘅，呢度就有個好大嘅台啦，可以俾一啲女士去化妝啦，做啲好靚嘅洗手液啊、洗面液咁樣嘅喎。鏡架上面咧仲有啲嗰啲welcome 嘅糖啊，菠蘿糖，
或者有個大阪出名嘅咩佛 B B 啊， B 喎，係啊，嗱個水龍頭都係好靚嘅，閃靈靈嘅。哇！你睇下後面啲瓷磚，呢啲瓷磚呢啲幾何圖案啊，都好日本㗎，即係好sakura feel。櫻花係啊，櫻花圖案嚟㗎，靚嘢嚟㗎。嗱呢度就有個保險箱啦，有個附加嘅枕頭喎，跟住有啲咖啡煲啊、水煲啊、雪櫃啊、毛巾都喺晒呢度噶啦。啊呢個廁所就好典型啦，冇浴簾嘅廁所，一體化咗噶啦已經呢度，咁可以浸浴啦，沖涼嘅就可以喺呢度坐喺度啦，有張凳嘅坐喺度浸花灑。嗱，如果你同朋友嚟咧覺得尷尬嘅話咧，就可以有個趟門啦、趟開啦，將呢個梳洗室同埋呢個房間分開嘅。咁咧，你個 friend 咧就見唔到你嗰個梳洗嘅樣啦。睇下個廁所啦，哇，都好大喎！比起舊時嗰啲最基本嘅廁所都大好多喎。仲配咗一個免治馬桶最基本嘅設計啦。睇完成間房咧，我都覺得好滿意。最滿意一個地方咧，就係呢個電視機啦。哇！呢間房咧點話咧都有300幾尺，但係啲電視機咧就好細啊。相對上一次我哋介紹嗰個民宿咧，個電視機有46寸啦，呢個就最多得20寸嘅啫。啊，呢個係唯一一個缺點嚟㗎啦。頭先我哋睇咗啦，原來個櫃裏面咧，原來仲有一份床鋪放喺度嘅。咁呢一張大嘅長梳化咧，可以瞓多個人嘅。咁如果假設啊，你係帶一個比較大啲嘅小朋友嚟嘅話咧，呢個係作為一個3人房使用啦。咁講到呢度咧，好多朋友就好好奇啦，到底呢間房住一晚幾多錢咧？咁我哋訂嘅時候咧，就係平均每晚咧就係11,500 yen 嘅啫。咁即係咧港幣600蚊有找喎。啊，係咪好抵咧？原來睇一個指示牌咧。呢度超多設施嘅喎，有商店啦，有圖書館啦，有 cafe bar 啦，有飯廳啦，跟住咧仲有呢個大眾湯嘅喎，即係可以大眾浸浴嘅喎。哇！仲有出邊嘅大花園啦，呢一邊咧就係湯屋或者係大浴場啊。咁但係咧係酒店客人先可以入去嘅啫。我哋又要睇下先。呢度咧就係 locker 啦，可以將啲貴重物品放入去嘅。咁但係呢個咧雖然話係酒店客人專用嘅，但係都要收費嘅。每次咧每人咧就1000 yen。呢度咧就分呢個男湯啦、女湯啦，裡面咧就唔影得嘅。咁我哋喺呢度講下就算數啦。早晨啊，咁多位，尋日咧我見到呢一邊啊 Almost Seven 嘅自助早餐啊，就做緊4000 yen 一位㗎，哇，好似好貴喎嚇！從未試過日本食過咁貴嘅早餐啊，咁啊諗住豪一次啦啊！今日嚟試下係咩食嘅，而家出去睇下有咩拎先。睇完出邊嘅早餐啦，用5個字做總結啊，就係貴精不貴多啊！佢呢度咧大致上咧就分成日式同埋西式啦，嗱咁日式咧係有一啲係出邊未見過嘅，例如有咖喱飯啦，同埋呢個雜菜麵子湯嘅。咁另外咧就有一個 staff 咧係現場即製嗰啲日式食品俾你食嘅。咁有一份咧就係呢一個雞蛋卷同埋煎魚啦，哇整得好靚啊，好似喺出邊餐廳鋪頭賣嘅一樣噶。咁跟住咧就有一個係豆腐牛肉湯喎嚇。呢個豆腐牛肉湯都整得唔錯，好似係肥牛嚟添啊！另外咧，沙律區咧就見到一樣5顏6色嘅嘢啊，就係呢啲 smoothie 啊，好靚啊，有3種顏色嘅。咁基本上人哋話早餐咧要食多啲唔同顏色嘅蔬果啊嘛，咁基本上飲晒呢3杯 smoothie 咧，我諗已經營養非常之足夠啦，都唔需要食菜啦。咁另外咧就會朝頭早咧都會有呢個煙三文魚食啦嚇，同埋有啲酸菜啊、煙肉啊、腸仔啊、薯仔咁樣嘅。頭先講到有西式啦，西式竟然咧揾到呢個法蘭西蔬菜湯喎嚇，裏面咧有啲青豆啊、西蘭花同埋有啲腸仔喺度嘅啊，呢個係第一次喺日本嘅早餐啊見到嘅。另外不得不提啊，就係呢個麵包啊，做得非常之精美啊！呢一個有2個款啦嚇，一個咧就係上面有少少紅莓嘅，跟住咧就一個豆沙包啦，
另外一個就係提子嘅一個麵包卷啦，同埋做得好細粒啊！我諗咧就一口一個啊！最尾咧就係呢個水果區咧，就係一個整得好靚嘅一個雞尾酒嘅水果啫喱啦。嗱，呢個咧就見到呢個食指大動啊！所以咧，你問我4000yen抵唔抵咧？都好難講啦。觀眾朋友覺得4000yen食呢個早餐抵唔抵咧？記得留言話俾我哋知。點啊，拖拉神，你覺得呢個星野酒店嘅 Almost Seven 如何咧？琴晚咧就瞓得都算 OK 啦，係個枕頭變咗啲咯，張床就 OK 嘅，唔錯㗎。但係咧嗰個浴室嗰個簾啊，即係嗰個趟門咧就比較尷尬啲啦，拉得一半拉唔晒咁樣。咁如果係情侶啊夫妻嚟咧就冇乜問題啦。咁但係咧如果係同啲同事啊朋友嚟咧就有啲尷尬啦。總括嚟講咧，有咁嘅價錢，有咁嘅住宿咧係唔錯嘅，比較係性價比高嘅。最後咁樣少少總結啦，今次開箱嗰3間酒店咧，價錢大概都500至600蚊港幣左右啫，比我哋半年前就嚟大阪啦，就平咗大概40%左右啦。咁啊，唔知係咪因為呢個世博會完咗嘅關係，或者係中日嘅紛爭關係啦，就價錢就好平嘅。係啦，咁我哋今次開箱嘅3間酒店咧就各有特色嘅。第一間入住嘅 Hana Hotel 咧就位於難波啊，嗰個地點位置咧就冇得輸啊！如果中意夜鬼夜晚玩到好夜啊，驚錯過尾班車嘅朋友咧，就可以揀呢間酒店啦。不過酒店咧本身咧就細間咗少少，比較窄啲啦瞓得唔係咁舒服嘅。咁第二間咧就係千鳥橋民宿啊。咁呢一間咧雖然咧就距離難波有少少距離嘅，大概就12-13分鐘電車啦。咁但係咧又住得非常之舒服嘅，有大間啦，有寬敞啦，仲有廚房可以俾你煮嘢食嘅喎。跟住最後一間咧就係介紹嘅星野集團旗下嘅 Almost Seven 呢一間就唔使講啦名牌精品酒店啦裝修非常之靚啦，服務又好啦每一個地方都係影相打卡熱點觀眾朋友最中意今次我哋分享嘅邊一間酒店呢？記得留言話我哋知。中意我哋今次分享，記得 like、share、subscribe 同埋撳埋個鐘仔啦。我哋下次再見，馬丹呢？哇！呢度有50 yen 嘅嘢飲喎，你睇下咖啡咁多紅茶，全部都係50 yen喎，真係少見啦〜